好，今日就嚟到一間好耐歷史嘅太和麵家 Hungry Head Cafe， 都係食港式嘢啦。呢、個區叫 Burwood。咁好，入去睇睇先啦。好厚嘅蛋牛治、凍檸茶，好再嚟即炸雞髀，好靚呢間呢個好正宗嘅港式茶餐廳。好，跟住去 Burwood 呢間經常去嘅韓國超級市場。喂！睇下啲麵先。好，咁基本上韓國所有嘅嘢都有㗎啦，特別係啲麵啊，韓式麵。咁每個月都要嚟掃一掃貨㗎啦。好，大致係咁樣，一個韓式嘅超級市場喺 Burwood 嘅地方。最後再睇睇，其實真係都好充足嘅貨品。好，咁呢個韓國超市喺 Burwood 嘅地方 ，Burwood 區咁就拍住咁多啦。下條片再見。仍然係 Burwood 嘅，今日去埋呢個菜林南超市，咁都係一個月最少嚟一兩次嘅地方啦。好，入咗去呢個間李紅港式燒臘都好多年㗎啦，之前都成日幫襯。一入嚟有個 food court 仔，咁都好多人食啊！而家 lunch time 係12點。好，呢度呢個商場仔都有啲鋪嘅，直行到尾就係菜林南啦。有間開咗應該幾個月嘅越南鋪，好有趣啊！啲凳係椅凳啊，應該擺翻越南嘅台凳啦。好，夾公仔機。好，臨到菜林南超市有個天天魚港。好，呢個就係超市嘅入口啦。咁入到去再拍一拍，入面有咩嘢賣下。好，入到嚟啲賣嘅乾麵啦、肉丁啦。好，咁個場大致係咁樣嘅。冇一路好 typical， 好比較舊少少嘅中國中超啊。咁基本上任何嘢都買到嘅，呢就肉啦、肉檔，呢行賣醬啊，基本上乜嘢醬都有得買㗎啦。好，呢度就賣菜嘅。頭先俾人 no camera， 所以求其影一影就走啦。好，典型價錢啦，199。